Hello YouTube，大家好，我係 Alpha。咁今日咧就同大家開箱呢一個 DJI Flip。咁喺開始之前，大家記得 Like、Share 同埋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。事不宜遲，我哋即刻開箱，Let's go！Banana domo jiggle jiggle, big falls, kata caverlo wiggle wiggle, nundo, bitumava na triple triple, kono, lungos e minfiat, kala caverlo piag. 咁呢部 DJI Flip 咧，其實由佢出嘅時候咧，我已經好想買嘅啦。原因咧就因為佢嘅外觀咧，佢同一般航拍機咧就係有少少唔同嘅。我覺得佢呢個咁樣摺疊落去咧，成個風火輪咁咧，其實幾型嘅。所以咧呢一排咧就的起心肝咧，就終於將佢入手啦。咁我哋首先呢，而家呢就將呢個包裝呢就拆咗膠，打開咗先。咁打開個盒呢，就見到個盒上面呢有個 QR code 嘅。其實呢，佢係一個說明書嚟嘅。你只要攞個手機 scan 佢呢，就會有教學話俾你知嗰啲基本操作係點樣做啊，點樣起飛，點樣降落各種噶啦。咁個盒裏邊呢，就係有一個黑色嘅袋啦，咁啊裝住晒所有嘢噶啦。咁而家就將佢即刻掹出嚟先啦。攞上手呢，非常之輕嘅，黑色又唔驚污糟，嗰個質感呢係非常之滑嘅，同你嗰個 DJI Pocket 嗰個袋呢，基本上係同一個物料嚟嘅。所有嘅嘢啦，包括個飛機本體啦、遙控啦、充電啦，各式各樣嘅配件，全部都喺晒呢個袋裏邊噶啦。咁我今次買呢一個呢，就係 DJI 嘅長飛套裝啦。咁裏邊呢，就有個 RC2 遙控啦，有一個充電管家同埋2粒後備電，同埋飛機本體，同埋一紮嗰啲後備機翼嘅。其實基本上對於一個新手嚟講係非常之足夠嘅。好，咁我哋就首先而家呢，就打開呢部機嘅本體先啦。呢個係最值得去睇嘅一樣主角嚟嘅，呢個係咁，我哋打開部機啦，係非常之輕嘅嗰個外形其實我幾中意嘅，因為佢同一般以前嗰啲航拍機嗰個形狀咧係唔同嘅。咁但係佢呢一個咧就比較特別少少，佢可以摺疊形式。咁當你係準備 ready 玩啦，要飛嘅時候咧，就將啲翼打開，咁就可以噶啦。咁我先擺低先。咁跟住咧，我哋就有呢一個RC2 嘅遙控啦，咁啊連埋 mon 嘅。咁呢個咧，我覺得應該都係要 mon 貼噶啦。咁所以就唔打開住再淘寶淘嗰張 mon 貼先。跟住我哋就睇翻呢個充電管家啦。咁佢今次呢一個套裝呢，就係唱飛套裝啦，咁佢就有個充電座嘅，咁啊多2粒後備電，咁加埋佢原本個粒咧得3粒嘅啫，咁有需要咧就可以買多粒，但係我作為一個航拍嘅新手啦，其實未玩過航拍機嘅，所以我覺得3粒電咧已經係綽綽有餘㗎啦，咁可能如果第日真係玩得 pro 少少，同埋玩嘅時間長少少咧，都可能考慮買多粒嘅，咁同埋呢個我就幾中意佢就係有個左叉電啦，因為咁變咗唔需要話分開3嚿電放落部機度咁叉咁樣嘅。咁呢度一個 Type C 插落去咁就得㗎啦。呢度有個殼咧，佢鏈住側邊呢個位咧掹出嚟，不過要小心啲，因為佢呢個係個鏡頭嗰個保護罩嚟。但係有時佢掹出嚟咧，可能會棘到嗰個鏡頭，咁令到個鏡頭咧會壞咧。佢始終係雲台嚟嘅。咁啊，打開呢個翼，呢個前翼。先開呢個前翼先嘅兩邊，咁佢呢呢部機咧就係可以有呢個 AI 跟拍啦，即係你放喺度佢自己起飛咁樣跟住你飛咁樣嘅。咁佢嗰個質地咧，個人覺得咧都幾硬淨。佢呢啲一條條呢啲咧，應該我覺得炒機應該都唔會斷嘅呢啲。咁我咧同埋就我會買呢個 DJI Care 嘅，因為作為一個航拍新手。我真係好驚佢可能唔知控制得唔好啊，或者整得唔好，佢就跌爛咗啊，或者可以海景嗰時睇咧咁樣跌咗落海咁執唔翻部機咁樣，所以我一定係會買 DJI Care 嘅。好，咁我哋出去玩之前呢，都一定要上翻香港呢個民航處個網嗰度呢，就去註冊翻我哋航拍機先嘅。雖然我呢部航拍機呢個重量呢，就係輕過249g 啦，咁其實係唔需要登記呢，都能夠係可以出去玩。咁但係呢，就會有嗰啲咩高度限制啊、乜嘢啊咁樣啦。咁但係呢，我都驚係就係話可能唔覺意違規會俾人哋罰錢咁樣。咁所以呢，我哋都係去正常咁樣登記翻先。咁有佢哋嗰
標籤之後呢，咁啊玩得安心啊，唔使驚俾人哋罰錢啦。咁呢度呢，就開始輸入翻啲個人資料啦，例如我係個人嘅，咁輸入翻啲 email 啊，confirm email 咁樣啦，整翻個 account 啦，咁跟住就要 set 一個密碼嘅。入到去裏邊之後呢，就入翻身份證號碼啦，你嘅全名啦，你嘅中文全名同埋你嘅出生日期，最後呢，上傳埋你嘅身份證嘅 copy，咁就可以噶啦。入完個人資料之後呢，呢度呢就要輸入翻你嘅通訊地址啦。咁你入完通訊地址之後呢，佢側邊呢要你上傳翻一個 address proof 嘅，咁可以係銀行月結單或者水費單、電費單嘅。咁呢度呢，就揀翻註冊小型無人機啦，需要18歲以上人士去登記嘅。咁入到嚟呢一個頁面之後呢，你就揀翻你嗰個無人機嘅牌子、佢嘅型號同埋佢係一個咩類型嘅無人機。咁我哋呢度呢，就需要揀翻係航拍機嘅。之後隔離呢，就入翻嗰個機身編號啦，即係序號啦，同埋入翻你嗰個飛機嘅重量，咁就可以噶啦。咁所有嘅資料呢，你都可以喺你嗰個無人機嗰個包裝盒啊，都會揾得到噶啦。咁我提交之後呢，你就會見到呢度呢就係等待中啦，已經提交啦。咁等佢審批嘅。咁大概呢，我就等咗2日左右啦。2日之後呢，我就收到個 email 啦，就話已經成功批核啦。咁再隔多1日呢，已經係收到佢哋寄俾我嗰個航拍機嗰個標籤貼紙。咁之後呢，就貼喺嗰個機嗰度呢，咁就搞掂噶啦。咁今條片我哋就去到呢度先啦，咁下條片我哋就試飛係啦。咁中意呢條片嘅朋友記得 like and subscribe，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